明朝。因為佢屬虎，所以嗌唐伯虎，唔係斷估。江南四大才子之首，佢去到邊 fans 跟佢走。男女都咁受歡迎，有人就話佢好多情。考狀元雖然冇出貓，但係考下都瞓着覺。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古今都喜愛吧。緣來緣留下世世你我他，就像兩生花。情人如仇敵愛上你太激，芳心必須要明。情長從無敵，卻要轉角色，力敵美豔女色。港式女仔拍好係無數，去到邊咧左擁右抱，但係咁多對象冇一個了解佢，所以佢仍然覺得咁空虛。直接到去認識秋香，但係秋香又覺得佢好娘，為咗秋香佢乜都制，混入華府做咗人哋奴隸。唉，今日中咗美人計，但係佢最想做人世。呢個美人真係冇心肝，不停喺度咁玩華安。到呢度係時候閃，夠鐘睇秋香露點。你戲弄本國人主，係咪想斬頭啊？又到歡樂時光嘅時候，伯父，我去飲嘢，我喺嗰邊等你啊！嗰個屈機亂咁講，你都聽佢嘅？咁佢係老師你嘅朋友，我又唔好意思唔聽佢講嘅。果然尊師重道喎。咁難得堂解員啊肯教我，我都要珍惜呢個大好機會嘅。孺子可教也。乜唔係孺女可教也咩？唔好太出力，放鬆少少。各不用力。寫得幾好啊！鍥而舍之，朽木不折；鍥而不捨，金石可留。你又要好好記住呢16個字啊！其實呢4句係咩意思啊？呢4句詩係嚟自荀子嘅勸學，意思就係話，如果你做事冇恒心，就算係腐木都唔可能折斷。相反，你有恒心嘅，就算金石咁堅硬，都可以雕刻成功。原來呢10幾個字竟然有咁深嘅道理。讀書寫字真係有趣嘅啫！我咁大個女，從來都冇人教我教得咁好。多謝你啊，唐伯。唔係，應該係老師至啱。咁就啱啦！以後上課你要叫我老師，不過平時啦，可以唔使叫得咁見外嘅，你只叫我伯父得噶啦。係，伯父老師。動聽。飲啖茶先啦。唔該。呢幾日又要教郡主寫字，又要趕住編纂嘅工作，辛苦你啦，伯父。見到郡主咁俾心機練習，辛苦啲都值得嘅。我叫你嚟幫手，你響時瞌眼瞓，儲住啲攰。咁你嗱臨編埋呢張先啦，然之後返房放攰咯。記住洗面添啊！嗱，返房放攰之前飲啖靚茶先啦。唔該，秋香。真係奇怪啦！咩事啊？鄭和大人又喺呢度話要揾白色佛牙，以我記憶所及，佢每次下西洋都話要揾呢樣嘢嘅。唔出奇，鄭和下西洋其中一個目的就係海外搜集奇珍異寶，可能白色佛牙好名貴。咁白色佛牙係咩嚟㗎？我都未聽過。我只係知道佛牙呢樣嘢。佛牙乃係佛陀釋迦牟尼嘅牙齒。當佛陀死咗之後，有4隻牙齒曾經流傳喺世上，而其中一隻就一個叫做法慶嘅和尚傳入中土，跟住俾人哋當珍寶，但不斷俾人哋爭奪搶掠，輾轉流傳，而至今已經下落不明。咁咪係咯，牙係白色㗎嘛，咪白色佛牙咁簡單。咁又唔一定，正因為牙係白色。如果只係佛牙咁簡單，又何須喺佛牙前面加上白色2個字咁多此一舉呢？咁又係喎。咁白色佛牙究竟係咩咧？
同佛牙有咩關係啊？佛牙雖然極為珍貴，但係始終都佛教嘅珍寶。但係鄭和大人係信奉天方教，佢又點會對佛教嘅聖物而咁緊張？咁伯父，你話俾我聽，如果白色佛牙唔係等同佛牙，咁係咩咧？計我話應該係咩？未諗到。總台主，喺過去呢幾個月，我哋京城、杭州、江蘇、河北嘅多個分台都被朝廷剿滅，其中包括我哋幾個錢莊。朝廷呢班狗官，真係豈有此理！盡快聯絡各地分舵同埋走甩嘅兄弟，叫你重整旗鼓，千祈唔好自亂陣腳。係，總台主。錢冇咗再揾過，最緊要嘅係保留實力。仲有，我哋前訪各省各地各行各業嘅兄弟有咩消息？冇乜特別，不過我哋派去寧王做內應嘅兄弟好似有啲發現。你喺寧王府嗰邊炒啲乜嘢？暫時仲未肯定，不過寧王呢幾個月有啲古怪。自從唐伯虎嚟咗編纂鄭和嘅《航海日誌》之後，佢就好緊張。試過幾次，無論佢有幾重要嘅要事在身，甚至乎上京面聖，只要唐伯虎編纂完一章啫，佢即刻趕翻嚟睇。究竟鄭和嘅《航海日誌》記載咗啲咩咧？都係關於佢下西洋時候嘅所見所聞啫。我真係諗唔明點解佢會咁着緊。絕對唔會咁簡單。你繼續查探，一有消息通知我。知道，總台主。呢一冊都有。你真係好記性，果然前5次下西洋全部都有提過白色佛牙。咁即係話白色佛牙好可能仲有其他意思。你真係多，才多藝。多謝。石榴啊，你話佢會唔會中意我買嘅呢程酒啊嗱？佢平時咁錫你，你送咩啊佢都中意噶啦，更何況係學佢生日添。我諗佢啊一定會笑到見牙唔見眼啫。係咁就好啦。巧蓮啊，係你幫我打聽下，到底邊個就嚟生日？其實郡主你都唔使打聽啦。剛才嗰個石榴啊，話到明嗰個人啊好錫秋香㗎。咁又點啊？你話係邊個啦？巧蓮覺得應該係唐解元、唐伯虎。你又知？人哋話你知咩？剛才睇到郡主你嗰個神情，其實你所諗嘅同我諗又咪一樣？我講咗幾多次，逢係餐廳仔邊嘅事，要先寫個客人，咁個人先可以坐定架船噶嘛。你成日都唔記得嘅嚇？嗱，你咁樣就唔得啦！老師教你嘅嘢，你又唔聽，話你兩句便面隨筆，係人教你都冇癮啦。啊，好啦，郡主今日心情唔好嘅，就到此為止啦嚇。揾下秋香啊！好。你揾秋香做咩啊？開飯啦，我老包。就係咁噶咋？郡主，你到底想講啲乜嘢啊？冇，我之前聽秋香話有人生日要送賀禮，咁如果你哋邊一日唔得閒同我上課嘅，你哋預早話俾我知，好安排其他嘢啊嘛。係喎，遲啲我真係要離開三寶堂一日，到時都陪唔到你上課噶啦。就算係生日都可以喺度慶祝啫，使乜走咗去啊？咁華老爺大壽，今日梗係個華夫同佢賀壽啦。華老爺生日？華老爺生日，聽講華老爺好錫秋香嘅，所以秋香翻去同華老爺賀壽。既然咁高興，本郡主同你哋一齊去。郡主，華老爺唔知嘅喎，況且都未見過你啊。唔緊要㗎，嗱，華老爺係你哋嘅長輩，你哋又係我嘅老師。晚輩同長輩賀壽，好應該啫。之但係，一於咁話啦，老師。總之我呢個學生一定唔會令你失禮嘅。叩見郡主。咁多位唔使咁多禮啦。郡主大駕光臨，真係令老夫受寵若驚。郡主身份尊貴，竟然嚟到同我哋老爺賀壽喎，簡直係度華府嘅榮幸啦！大家太客氣啦。其實我今次專程嚟拜訪，論輩分，華老爺，你係老師嘅長輩，咁即係我嘅長輩啦。咁應該我向你請安至啱。哎呀，唔敢當。郡主你太客氣啦。咁大家都唔好咁客氣啦。好啊，咁我哋坐低慢慢傾啊。郡主請坐。郡主得你大駕光臨，已經係我哋嘅光榮啊！你仲送咁多口禮嚟？夫人言重啦，呢啲都係啲薄禮嚟嘅啫嘛。我唔覺薄喎，全部都係我拎嘅，個盒都厚到爆，我攰到爆。
又係你話嘅，禮多人不怪啊嘛，我都係聽你講啫嘛。啊，華老爺啊，講起啲禮物，呢幾份禮物咧就係送俾兩位夫人同埋兩位公子嘅見面禮，呢一份咧先至係送俾華老爺嘅賀禮。係，等我睇睇。哇！個玉意好靚啊！咁名貴嘅禮物，老夫點受得起啊？華老爺，我呢個學生送咁厚禮，佢無非想我呢個老師搞得佢好啲啫，所以唔使同佢客氣嘅，一於收咗佢啦。哦，咁啊，恭敬不如從命啦。君主啊，我下個月18牛一。哎呀，你啊果然唔會改錯名，果然係姓屈㗎。唉，真係。呢餐壽宴真係豐富，可以飲飽食醉。咩啊？咪飲幾多啦？誒唔緊要嘅，因公擺大壽，飲醉都抵啦。梗係要飲啦，飲啊！好，係咪？冇錯，飲酒最緊要盡興。嚟，大家繼續飲。因公啊，點解唔見世傑嘅？哦，佢哋去咗常州辦貨，要下個月先翻到嚟。好嘢，壽包到啊！好香啊！誒，等陣先。由得佢哋食啦，壽包一定要食噶嘛！嚟！等陣先，老爺你唔記得咗？年食壽包之前啊，我哋都要同你講恭賀説話㗎嘛。係啊，我都開心到唔記得咗添啦。阿爹，祝你福如東海，我祝你壽比南山，我祝你年年有今日，歲歲有今朝。我祝老爺你老如松柏，我祝因公你日月長明。老爺，秋香祝你壽與天齊。石榴祝你老而彌堅，星輝南極。我祝華老爺南山獻頌，壽富康寧。多謝。咁我點解唔識講啊？等我提一提你。祝你恭喜發財，利是到來。係啊，你唔好阻住郡主啦，郡主點會唔知咧？郡主，去賀壽點都要準備啲賀詞嘅。嗱，呢度有錢有心，你記住佢啦。呢啲全部都識，知但係呢8個字就唔識啦。我而家讀一次俾你聽，你好好記住佢啦。紅安閉憂，慶顯喧籌。我祝華老爺紅安閉憂，慶顯喧籌。好，多謝。郡主啊，你講啲咩啊？係咯，我哋一句都聽唔明嘅。郡主嘅意思咧，就即係話一個好得人尊重嘅老人家，即係我啦，長年受到庇佑，長年喜慶咁解。真係不愧係唐伯虎嘅高足啊！你兩個年年都係福如東海，壽比南山，真係要好好地同我郡主學習啊！我估唔到係你尋日教佢。以郡主咁嘅三不雞、東皮肉咁嘅知識，你點會講得出咁深奧嘅賀詞？郡主咁聰明，學嘢又快，過多1-2個月，佢識字啊，隨時多過你啊！喺度。唔好意思啊，唐假如，我唔係叫你，我係叫新嚟嘅下人華安啫。出嚟揾我啊！揾到咩事啊？話咗你，叫你記得執埋狗屎嚟做，點解要當邊風嘅？係。梁叔你唔係化？揾件咁嘅極品續身嘅華安，簡直侮辱咗我哋風流倜儻、玉樹臨風嘅前華安。係嘅。咁我同阿李總管商量下，幫嗰個傻仔改個第2個名，等佢唔好叫做華安，唔叫華田啊！華田。咁我出去做嘢先啦嚇。舊地重遊，即係令我諗翻起好多以前喺度做下人嘅回憶。開心嘅，都可惜一啲，始終都點唔着你嘅秋香。緣分嘅嘢，有時真係好難講，可能機緣仲未到啩。機緣未到，人到咗。伯父哥哥，你真係喺度啊！快啲啊！係啦，伯父哥哥。誒，你哋揾我有事啊？佢哋兩個係都要拉我嚟，話要同你玩猜字遊戲喎。難得你同秋香姐姐翻咗嚟，我哋兩個想好似以前咁開心，一齊玩啊！咁咪弊，可唔可以做翻華安？今日我哋估一個4字成語，首先估第2個字，腳。哦，個鞋字。第3個字，個媽字。哇！一定係個攣字，怎可能呢？
我知兩個人走埋一齊應該係個連字。第4個字，你指我指，你指邊個啊？係文定武啊？你哋指住對方，係咪個你字啊？諧連理。哦，咁我知啦，共諧連理啊嘛。係啊，冇錯，白虎哥哥、秋香姐姐呢句説話係我哋兩兄弟誠心祝福你哋㗎。我同華武祝你同秋香姐姐拉埋天窗，共諧連理，白頭到老，白頭到老，開枝散葉，開枝散葉，百子千孫，百子千孫。郡主飲茶啊！郡主啊，不如我哋出去行下散下心啊！唔去，冇心情。原來啊，所有人都覺得唐伯虎同秋香先至係天生一對，係我自己一直都唔肯接受呢個事實啫。咁你又唔使咁絕望嘅，嗱，佢哋一日未成親，你一日都仲有機會㗎。你唔使安慰我㗎啦，我睇得出佢哋秋香真係好唔同嘅。我喺佢心目中只係一個學生，極其量都係朋友啫。我冇辦法取代秋香嘅位置啊！郡主你明白就好啦。巧蓮啊，乜你講嘢冇立場一式一樣㗎？人哋而家傷心緊，乜你唔識安慰人嘅咩？郡主你嘅心情我明嘅，不過算啦，你身嬌肉貴啊嘛，而且你人又生得靚喎，出邊好多公子哥兒都拜到你石榴裙下㗎。嗱，就好似嗰個夏侯將軍咁，佢一直都好傾慕你㗎。夏侯勇，拜見夏侯將軍。免禮。呢袋銀兩係將軍俾你哋嘅。正所謂無功不受祿，咁又點好意思咧？不必囉嗦啦。頭先喺路上邊遇到班山賊，不過我已經將佢哋就地正法啦。呢啲銀兩都係佢哋留低嘅，你就攞一分俾大家，就當係本將軍俾大家嘅賞銀啦。多謝將軍。奴婢參見夏侯將軍。不必多禮。郡主咧？郡主唔知道將軍已經嚟咗，不如等奴婢入去代為通傳啦。女兒家裝扮係需要啲時間嘅，幾個月將軍都等得啦，又點會急在一時咧？夏侯將軍啊，不如我叫人攞啲點心過嚟啊！免啦，頭先啱啱殺完班流羅，冇乜胃口，或者我周圍行下先啦。咁好啊，將軍，就等我哋同你引路。請。將軍，呢度就係我哋嘅主要工作間三寶堂。得啦，我嚟過㗎啦，冇咁沉氣啦。拜見夏侯將軍。溫展鵬，你好忙咩？本將軍嚟到，你都唔親自出嚟招待啊？請將軍恕罪，在下啱啱擺低啲工作，諗住出嚟接待將軍你嘅，點知你入咗嚟？同你講下笑咋？你又唔係美女，又唔中意飲酒，咪盞俾你悶親。嗰兩個係咩人嚟嘅？新請翻嚟嘅。佢哋咧就係靈王禮賢下士親自邀請翻嚟幫手編纂工作嘅。等我嚟介紹下，呢位係屈基屈先生，嗰位咧係鼎鼎大名，有詩畫雙絕之稱嘅江南第一才子唐伯虎唐解元。幸會，閣下係喺你面前嘅係鼎鼎大名、殺敵無數、屢立戰功嘅夏侯將軍，你仲唔行禮？拜見夏侯將軍。你就係詩畫雙絕嘅唐伯虎啦，係嘛？過譽啦。本將軍都曾經睇過你寫嘅字，老實講啊，我真係唔識欣賞喎。不過諗落做你呢啲文人都幾好啊，得閒寫幾隻字，作幾首詩，咁就可以賣錢糊口啦。比起我哋啲武將要上陣殺敵、衝鋒陷陣，的而且確係舒服好多啊！我哋翻去做嘢啦。啊，將軍失陪啦。啊，夏侯將軍，如果你唔介意嘅，在下陪你出飲杯水酒啊！不過要係靚酒至好啊！係嘅。長安姐，嗰個夏侯將軍係乜水？無啦啦嚟到三寶堂。佢叫夏侯勇，佢阿爹夏侯純係武威大將軍嚟嘅，好得朝廷重用噶，而且同靈王仲係世交嚟嘅添。佢今次嚟揾郡主嘅，佢對郡主有意思。聽講佢一直都心儀郡主嘅，佢哋兩個都唔中意文人嘅，所以好投契嘅。
哦。考年參見唐解元。唐解元，郡主有啲嘢想同你講。郡主，你揾我有事？冇，我諗住同你講聲多謝啫。點解要多謝我？我之前離家出走，又俾嗰個龍婆婆捉咗，都係你救翻我嘅。你又肯教我讀書寫字，從嚟都冇人咁樣對我㗎。咁又唔使咁客氣，只要你以後俾心機讀好書、練好字，就等於多謝我㗎啦。我離開咗靈王府咁耐，我諗阿爹都掛心我㗎啦，所以我打算翻去。再同阿夏侯將軍走啊？你都識佢？啱啱見過，其實翻去同阿爹團聚下都係好事嚟嘅。夏侯勇一直以嚟都想約我去觀潮，但係咁多年嚟我都冇應承過佢。不過我諗今次我都唔可以再推佢㗎啦。咁郡主你珍重啦，但係你記住啊，凡事要三思，就算交朋友都係。我明白你嘅意思。夏侯勇，我自細就識佢㗎啦。佢份人雖然高傲自大，有啲似以前嘅我，不過佢心地唔壞㗎，對我好好添啊，乜都就晒我。你放心啦，老師，我做咩以後都會有分寸㗎啦。咁就好啦。原來你喺度，仲等我周圍揾你添。你同佢有咩好傾啊？乜你唔係同我一樣，一直都唔係好中意啲讀書人嘅咩？人係會變㗎。變？變咩啊？冇嘢啦，我哋行。郡主，就算冇咗我呢個老師喺身邊，都要勤啲練字啊！記住啊，孫子勸學。鍥而射之，柳木不折；鍥而不捨，金石可鏽。你講嘅每一字每一句，我都會記住㗎啦。再見啦！再見啦，郡主。佢頭先話咩老師話？你要記住啲乜嘢啊？伯父，呢度又有提到白色佛牙。呢篇日誌係鄭和大人第6次下西洋所寫嘅喎。佢話佢當時正身處於全國信奉天方教嘅大食國，咁就更加印證我之前嘅諗法。白色佛牙一定唔等同佛牙舍利。冇錯，如果要揾佛教嘅珍寶，應該去信奉佛教嘅地方至係。去天方教嘅地方揾佛教嘅嘢，咪等於同和尚借疏？咪住！呢度仲話鄭和大人曾經到過祖法兒、阿丹呢兩個國家去揾白色佛牙，但偏偏呢兩個國家都唔係信奉佛教。咁即係話，我哋唔可以再單單從字面上去理解白色佛牙，一定仲有其他意思嘅。叫我直覺話俾我聽，應該係未諗到啊嘛！阿彌陀佛，貧僧可以見翻兩位施主，實在係喜出望外。慧正大師。自從你做主持之後，你將華嚴寺打理得整整有條，香火比以前更加鼎盛。施主過獎啦，係啦。今日兩位施主再嚟揾貧僧，唔知有咩賜教咧？賜教就唔敢講，不過我哋有啲疑難，想向大師請教就真。施主請講。喺佛教當中，係咪有樣嘢叫白色佛牙呢？白色佛牙？請恕貧僧孤陋寡聞。我從未聽過。如果大師未聽過嘅話，咁即係話白色佛牙係唔屬於佛教。佛教當中只有佛牙，貧僧自問都睇過唔少經書典籍，從未見過白色佛牙呢4個字。咁大師你知唔知道究竟白色佛牙係乜嘢？或者等貧僧諗下。佛牙係指佛陀嘅牙齒，亦都有一個講法叫做佛牙舍利。後來啲人漸漸將佛牙同舍利當為同一樣嘢。佛牙即係舍利，舍利即係佛牙，所以白色佛牙可能就係白色舍利咁解都未定。咁舍利係乜嘢？舍利即係舍利子，舍利子其實就係得道高僧涅槃火化之後就會留低舍利。唔同顏色嘅舍利代表住生前嗰個僧人唔同嘅修為。留低藍色嘅就係修大悲心，綠色嘅就係大捨心，白色就係智慧心。咁即係話。白色佛牙可能係智慧，白色佛牙係智慧咁解。咁即係話鄭和大人一直想揾嘅古典經書，尋求智慧。
屈基啊，你過嚟。嗱，呢一篇就鄭和大人第6次下西洋嘅最後一個章節。佢話當時喺貝黎一帶，但係揾唔到白色佛牙，於是好遺憾咁就寫低咗呢一句啦。千里迢迢，白髮蒼蒼，佛牙仍茫無頭緒。難道白色佛牙早已不在人世？鄭和大人形容白色佛牙係不在人世喎，可能日誌裏面有錯漏，會唔會佢當日手民之誤？當然唔可以排除呢個可能性啊！但我反而覺得一直以嚟我哋諗錯方向。其實白色佛牙並唔係代表一個物件，而係代表一個人。邊度有人個名叫白色佛牙咁搞嘢嘅？伯父，華嚴寺嘅慧淨大師送咗封信嚟啊！唐施主，貧僧突然想起一件往事，或者可以為你解開疑難。20年前，貧僧曾在武昌羅漢寺掛單，曾經於寺內嘅藏經閣翻閱一位主持嘅日誌，當中記載鄭和大人於永樂2年曾經入住羅漢寺。若想知詳情，可親到該寺查證。伯父，你度查咩？鄭和大人當年係永樂3年，佢第一次下西洋，而嗰年咁啱就去完羅漢寺之後嘅後1年。嗱，時間上如此巧合，咁即係話佢去羅漢寺之後先決定下西洋咯噃。揾真相好簡單嘅啫。羅漢寺呢間寺院咁普通，又喺咁偏遠嘅地方，當年鄭和大人又會嚟到呢度嘅？我都係咁諗，佢嚟呢度一定另有目的。師傅，就係呢幾位施主要見你。主持大師，幾位施主，我就係本寺嘅主持，唔知幾位施主有咩貴幹？在下係唐伯虎，今次冒昧而嚟係有要事相求。原來唐伯虎唐解元失敬。唐某有個冒昧嘅請求，就希望到藏經閣查閱其中一啲經書嘅。藏經閣乃本寺重地，一向都唔俾外人進入嘅。呢件事殊難幫到唐施主。不如咁嘅主持，我哋陣間添多啲香油俾貴子，咪當行個方便。本寺雖然細小，但係香火一向都鼎盛，香油係從來都不缺嘅。幾位施主嘅好意心領啦，請回啦。送客。幾位請。既然主持堅持唔俾我哋去藏經閣嘅，我哋都唔敢勉強。我只係希望臨走前能夠多口講多句説話。請講。五蘊皆空，常念佛；六塵不染，觀自在。呢兩句佛偈唔知係貴子邊位大師所寫嘅呢？係我原籍嘅師傅留低嘅。呢兩句佛偈詞簡意深，本來寫得好好嘅，但好可惜寫錯字。施主點解咁講？你睇呢個字，如果留心啲睇嘅話，你會發現佢俾人修改過。呢個字嘅原本意思其實係個忽字，而旁邊嘅企人邊係後來加上去嘅。施主果然眼利，我師傅當日的確係寫個忽字。我知道師傅手民之誤寫錯咗，所以側邊嘅企人邊的確係我後來加上去嘅。大師誤會晒你師傅嘅意思啦，你師傅冇寫錯，係大師你改錯咗啦。我改錯？原本嗰句應該係五蘊皆空，常念佛。個忽字本咗旁邊嘅部首，其實係寓意住佛法無邊嘅意思。唔怪得每次有高僧睇到呢兩句佛偈，神情都有啲奇怪。原來佢哋都笑我曲解咗師傅嘅意思。素聞唐解元才高八斗，博學多才，真係聞名不如見面。多謝唐施主。主持過獎啦，唐某要講嘅嘢已經講完，我哋告辭啦。誒，幾位施主請留步。難得唐施主你肯指正，本座又豈可再當幾位係外人呢？就不如咁啦，等本座親自帶幾位做藏經閣好嘛？本寺所有藏經都喺度。唔知你哋想查閱邊一本經書咧？請問主持，點解呢度好似冇晒啲舊嘅藏經嘅？本寺院年前不慎失火，西樓呢邊焚毀晒㗎啦，包括所有舊嘅藏經都付諸一炬，一啲舊物都冇剩低。自從西樓失火之後，我哋順帶全寺院翻新重建。唯獨只有一個房間係原封不動嘅。咁呢間係咩房間嚟㗎？呢間房間當年係有貴客住過，所以本寺歷代相傳都千叮萬囑我哋做主持嘅，要好好保留呢個房間。咁主持所講嘅呢位貴客係咪就係當年七下西洋嘅三寶太監鄭和大人啊？我知三寶太監鄭和大人當年係探訪過我本寺，
但係照我師傅所講，當年嘅貴客係一位得道嘅高僧。請問主持可唔可以帶我嚟睇下？幾位，就係呢個房間。冇乜特別啊。係你主持，我想請問下，位高僧叫咩名？同埋佢幾時嚟？當年係永樂2年初，佢有一個徒弟陪伴住，大概喺度住咗2個月左右啦。嗰位高僧嘅法號叫智慧大師。智慧大師？雖然我唔知佢有咩大智慧，但係當年招呼智慧大師嘅方丈對智慧大師萬分敬重，甚至智慧大師走咗之後，佢都吩咐寺內各人要好好保留呢個房間，房內嘅一切不可亂動。所以你哋而家睇到房內嘅一切，都同當年係一模一樣嘅。冇錯，白色佛牙即係白色舍利，白色舍利即係智慧。咁即係話住入羅漢寺嗰位高僧就係智慧大師。羅漢寺主持所講嘅，同《航海日誌》內所記載嘅，全部都不謀而合。而家可以肯定，鄭和大人提及要找尋嘅白色佛牙，根本就係指智慧大師。咁究竟呢位智慧大師係咩人咁重要？鄭和大人7次下西洋，周遊列國都要揾到佢啊！我諗呢位大師並唔係咩高僧咁簡單。羅漢寺歷代方丈都對呢位大師咁尊敬，但我喺房入邊並冇發現咩經書，所以我覺得佢並唔係咩得道高僧，反而佢係一個身份顯赫嘅重要人物。你估到係邊個？喺房中，我發現張床擺放嘅位置有啲怪，而當日啱啱係西斜，張床嘅床位係故意向東，紫氣東來，根本就係龍床擺放嘅方法。龍床？你話嗰位智慧大師係一位皇帝？呢位智慧大師應該就係當年落難逃亡嘅惠帝。當年接待惠帝嘅老方丈應該知道佢真正嘅身份。佢覺得曾經保過明朝血脈係件光榮嘅事，所以佢先吩咐歷代嘅主持要好好咁保存嗰間房。究竟當年發生咩事？點解惠帝變咗個做和尚，同埋鄭和要不斷咁揾佢咧？建文4年，惠帝本來就係正統皇帝，點知佢係叔燕王謀朝篡位，攻入皇宮，惠帝就從此失蹤。當年盛傳，惠帝曾經假扮和尚，又喺忠心耿耿嘅錦衣衛陪同之下亡命天涯。鄭和曾經先後7次下西洋，表面上係宣示文治武略，而實際上就要揾出惠帝，然後將佢斬草除根。但若果當年鄭和係奉燕王之命去尋找惠帝嘅話，咁點解佢又要隱晦地將尋找嘅過程記喺日誌入面呢？呢層我都仲未諗通，不過我只可以肯定，寧王揾我幫佢編纂日誌，並唔係想造福後世咁簡單。佢希望喺日誌當中去追查惠帝後人嘅下落。成件事同寧王謀反有關？你仲記唔記得郡主當日等低嘅寧王機密文冊裏面寫住乜嘢？佢上面寫住討伐昏君，此欠正統旗號。若果佢真係可以揾出惠帝後人，佢哋就可以借惠帝後人打正旗號作反，然後再自立為王。估唔到寧王呢一仗咁深謀遠慮。惠帝呢個秘密事關重大，若果傳咗出去，莫講話寧王，就連朝廷一定唔會放過我哋嘅。咁我哋應該點做呢？伯父，點解要我嚟呢度嘅？我諗咗好耐，由琴晚諗到天光，我始終諗唔到解決嘅辦法。我同屈基商量過，如果要保住條命，唯一可以做嘅，就係趁未有人發現之前，避開寧王，一走了之。我同屈基會返三寶堂收拾好誓願之後，就會向溫展鵬以並請辭，然後就會呢度一個冇人揾到嘅地方。至於你同石榴，可以同我哋一齊走，當係有個照應。但如果你唔想，你同阿爹返鄉下避下，記住唔好返嚟杭州。呢度有啲銀票，你攞去傍身。除咗走之外，真係冇其他辦法。走係可以保住條命，但係唔通我哋下半世就苟且偷生、隱姓埋名？仲有啊，就算我哋避得過，咁其他人呢？
以我阿爹嘅性格，佢一定唔會俾我咁做。仲有華老爺佢哋一家嘅安全啊！你都同我講話寧王佢野心好大，如果由佢做皇帝嘅話，百姓一定冇好日子過㗎。就係咁，我哋先要走。只要我哋走咗，佢就未必可以揾到惠帝後人嘅下落。佢哋揾唔到嘅話，就唔可以打正旗號造反，就做唔到皇帝。但係你已經幫佢編纂咗好多章節㗎啦，話唔定接手嘅人跟住你嘅脈絡繼續編纂落去嘅話，一樣可以揾到惠帝嘅後人㗎咋。到時咪一樣血流成河，生靈塗炭。但如果真係咁樣，我哋都冇辦法㗎。寧王位高權重，佢早有謀反之心，任何人阻佢，只有死路一條。就憑我哋幾個，又可以做到啲咩出嚟啊？其實我都諗咗成晚㗎，我哋可以假意繼續幫寧王佢編纂，表面拆解玄機，實質故意誤導，等佢揾唔到惠帝嘅後人，然後揾機會搜集佢謀反嘅證據，向皇上告發。咁做實在太兇險，一個唔小心俾寧王發現，到時我哋大家都死無全屍。況且惠帝嘅事係朝廷禁忌，就算我哋講咗出嚟，一樣要死。我知皇上都算係個好皇帝，但而家奸臣當道，我怕連皇上都保唔住我哋。總之朝政鬥爭複雜兇險，都係避之則吉啦。伯父，以我對你詩詞嘅熟悉，我知道其實你係一個熱血嘅人。當日嗰個唐伯虎仍然喺度，佢一定會再走出嚟主持正義，阻止呢場浩劫。就算你笑我看不穿都好，總之我唔會走，我一定要喺度等當日嗰個胸懷大志、為國為民嘅唐伯虎。唉，秋香，我真係唔知應該點樣做啊！係個天安排我遇見你，我入華府做家丁，跟住就發生咁多事，我而家將要交翻俾個天。今日係虛期，市集中人來人往。如果太陽落山之前你我再相遇嘅，我應承你，我會留低。你真係響度啊！你一直響度，你冇去市集嗰度揾我？我好想去揾你，但我又唔想勉強你。咁而家打算點啊？我都唔知啊，我淨係知道，無論係人為又好，天意又好，你係唔想留低嘅，勉強你，對你都係唔公平。係我自己決定翻嚟揾你。咁就太好啦！之前嗰個充滿熱血、正義豪邁嘅唐伯虎，終於翻嚟啦！秋香，我只係想你明白，我並唔係諗到咁大仁大義嘅。我只係一個書生，一個小男人，但係我最擔心嗰個其實係你。但我應承你，無論有幾兇險，我都會留低同你一齊面對。伯父，架船已經準備好，我哋聽晚可以上船。屈基，我決定咗暫時唔離開住。點解？係你話事情已經非常之嚴重，我哋要抽身而去。如果唔係凶多吉少噶嘛。係，但我諗過噶啦。若果我哋一走了之，並唔係一個妥善嘅方法嚟嘅。唔係又為咗秋香啊？咁你打算點？同秋香同埋我哋兩個對付到寧王？我知道呢個決定係好兇險，但我唔想連累你啊。不如聽晚你自己上船啊，屈基。記住上船之後，萬事保重啊！你而家要我走？
你當我屈基係咩人？我只係唔想連累你啫。得啦，唔使再講。我屈基唔係一個無情無義、貪生怕死嘅無膽匪類。我一直都當你係我兄弟，有咩事都共同進退。好兄弟，人哋話富貴險中求，你係姻緣險中求啊，伯父。至於係咪因為我留低，而可以同秋香一齊，我並唔係咁睇。點解呢？佢為了你，你又為了佢，有問題咩？因為我唔係秋香心入邊諗嗰啲咩義無反顧、救國救民。我之所以留低，因為我唔忍心見到佢喺個漩渦裏面，佢冇能力應付㗎，佢只有死路一條㗎咋。而我自己由始至終都係一個玩世不恭、遊戲人間嘅唐伯虎。感情呢家嘢真係麻煩，連你才高八斗嘅唐伯虎都手足無措。算啦，而家並唔係解決兒女私情問題嘅時候，我哋要專心處理寧王嗰件事。佢想借助惠帝後人嚟造反，我唔單止唔幫佢，我仲要擾亂佢，等佢意圖謀反唔可以得逞。王爺，唐伯虎佢哋已經攞埋其他嘅臨摹本，相信呢句之內就可以編撰埋鄭皇帝6次下西洋嘅全部日誌。在下出身文淵國大學士，自問博學多才，上曉天文，下通地理。但係都估唔到，要靠呢一個唐伯虎，真係枉王爺一直對在下委以重任。諗起上嚟，在下真係愧對王爺。馬老師言重啦，唐伯虎佢始終都係外人嚟，真正為本王做事嘅係你。王爺，請放心，在下一定會竭盡所能，替王爺揾到王爺要揾嘅人。本王可以肯定，本王嘅先祖同鄭和係世交好友。鄭和臨終前曾經同先祖講過，佢見過惠帝，仲將佢嘅下落好隱晦咁寫咗喺《航海日誌》裏邊。請恕在下多言。以王爺喺朝廷嘅勢力同埋兵力，就算係起兵對付當今嘅皇上，都並不是一個難題。何以點解一定要先揾到惠帝嘅後人呢？馬老師所言甚是，不過本王唔打冇把握嘅仗嘅。而家嘅皇上已經唔係當初嘅黃毛小子，最近仲識得收買人心，拉攏朝中大臣，又減輕徭役賦稅。如果我貿然起兵嘅，唔單止得唔到民心，所有嘅藩王亦都唔會支持我嘅。所以我一定要揾到惠帝嘅正統旗號，咁先至名正言順，勝算就更高。請大家而家聽清楚，呢個古仔或者已經聽過，但係我就會用 rap 介紹一位高人嚟自明朝，因為佢屬虎，所以嗌唐伯虎，唔係斷估。江南4大才子之首，佢去到邊 fans 跟佢走，男女都咁受歡迎。有人就話佢好多情，考狀元雖然冇出貓，但係考下都瞓着覺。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